今日星期六，呢邊嘅人咧就通常都即係出嚟跑下步啊，就應該你今日見嘅人可能多少少啦，應該係咪？即係上次你過到嚟芬蘭嘅時候，好似就唔係見到好多人今日就好似多啲人啦。佢哋通常喺啲冰海上面游水啊，你試過啦？OK，咁坐嗰隻破冰船咧就可以係即係喺個冰海上面游。同你講搭通宵火車去落個呢邊嗰邊落埋就喺度成一片，嗰度仲有一個地方，OK 啦，啲人就喺度仲有落車咯，有手機呢個中央座機，OK，就即係幾靚嘅一個係大概18世紀嘅時候起出嚟嘅一個建築物咁樣，OK 嚇。好啦，咁一陣間我哋去嗰個銀石教堂咧，就左手邊即係再前啲嘅位置咧，就我哋之前都曾經係有經過嘅，OK 嚇。其實就升嗰啲燈柱，OK，全部都係人工嘅，今日就叫做回暖翻少少咯，就即係冇咁凍啦。即係天氣又好啦，係啦，所以嘅話咧，相對嚟講都比較靚啲嘅，冬天就好差。係當地嘅巴士有無軌乜都冇啦，喺當地嘅我哋叫做咩啊？廣州叫做唔係廣州嗰時唔係叫拖卡，廣州嗰時唔係叫拖卡，叫做廣州人叫做通道車，就唔係叫做拖卡。2026年3月28號嚟到咗芬蘭嘅岩石教堂，成個教堂用花崗石砌成嘅，但係個欄杆係穿晒窿嘅，睇下，完全唔密封嘅教堂。氹氹泊都係咁嘅，四邊可以穿風嘅。呢度有一個大風琴，呢度係2樓，屋頂係好似個砧板咁樣個物體，圓碌碌嘅。無數嘅一圈一圈木頭組成嘅。